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麥兆輝，我係周杰倫。正話喺上面唔知點解好似我哋到好似未播過嗰啲首映咁啊。係啊。20年後啦，你睇麥兆輝幾肥？當其時拍嘅時候有冇啲咩？肥啊！當其時拍應該都好當時辛苦啊。期就係我係佢嘅身材就係我嘅身材。哇！人哋問你當時辛唔辛苦啊？我哋係唔理 MC 啊嘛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所以我企喺度嘅啫。 20年前我就係劉小香嚟㗎 ，OK。你唔好再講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但係20年前，我諗我哋冇人會諗。你知道你梗係唔買續集㗎啦。不和啊嘛，梗係。20年前應該冇人會諗到我哋20年後可以企喺呢度再睇到一個 4K 修復版，兩位仲可以嚟同我哋分享，應該都未係喺你哋個計劃之中嚟㗎嘛？係啊，我自己都好興奮，因為佢真係應該喺戲院裏邊，即係咁大個熒幕去睇。我嚟到呢度，我望到呢個 poster 咧，好似翻返去秋名山咁。哇！嗰陣時拍攝嘅點滴，我聽講頭先喺嗰啲訪問，你哋都講咗好多嘅喎，仲有冇一啲係嗰陣時冇講嘅，依家可以講下嚟聽下個拍攝嘅時候。拍唔到第二集咯，係咯，第二集即係點啊？要拍啊，但係又傾唔到版權啦，哦，又嘥咗好多時間啦。咁點算啊？咁所以依家就睇呢一個 4K 修復版係咪？原來佢真正原因係咁嘅樣。唔係嘅，即係算啦。咁啊，小華仔好嘢，一部就夠啦。冇錯，俾啲掌聲兩位。